大家好，今日咧就要介紹呢個 server。係啦，誒即係我嘅 server 啦，咁就係用咗命令方塊嘅呢個 server。係啦，因為冇插片嘅，咁就咁呢個咧，第一個生存按咗，唔怕啦，入去啦。嗱，生存咧就喺呢度開始。好啦，叢林。你等陣啊，我翻屋企。同埋呢個 server 咧係死咗之後咧係啲裝唔會冇啊。係啦，啲裝唔會冇嘅。之後但我而家 TP 嚟啊，因為喺遠，等我翻去啊。係啊，我翻返。之後有個 VIP room 嘅。係啦。係超細嘅 VIP room。入去睇下先。係極之為細。係啦，就喺呢度啦。翻嚟啦，你。翻緊。之後。第三個就係。嗰個桌啦，即係嗰個火台。係啊。即係第二個。就喺呢度。係嗰個，呢個啦，影住佢，呢個知未？呢個喂，過嚟，影住佢。就係佢。起咗上面嗰嚿黃色嗰嚿嘢。我入去啦。入咁咯。冇按到。後面咧就有個跑酷嘅，亦都係阿 GV Chan 嘅屋企，佢係用跑酷嘅形式翻屋企啊，一個礦車啦，唔玩礦車。之前佢都介紹過。TNT room 啦。喺入邊。就可以炸嘢啦，即係無限，即係可以放任炸。之後咁係啦，呢度咁就係超大嘅。嗱，呢個總共咧，我哋嘅嗰個普查局咧，我哋就統計過啦。呢度有。呢度總共係有2萬幾個格嘅。係啊。即係不過係冇用到木斧嘅，因為呢個係普通商下。係用唔到木斧嘅。好多謝同埋好佩服嗰個 GV Chan 啦嚇。仲有一個911咧。911係啦，新建嘅911。呢度。就呢度啦。喂，飛唔到入去嘅。唔使入啦，入邊都係冇嘢。我知咯，自己做個山。唔怕啦。喂，邊個又打爛咗呢度？你等陣啊，冇問。因為咧呢個箱係 TNT 啦。真係一個普通嘅嘢箱嚟嘅，所以即係冇防爆，乜都冇。即係到 City 啦。咁係啊。就喺呢度。咁就你喺呢個起屋啦，係啦，呢個垃圾房咯。之後去呢個跟住條馬路行咧。第一間咧就係硃住嘅屋企。係啦，我間屋啦。第二個咧就係呢度有架車喺度啦。唔係因為係防止佢你明嘅咧。之後呢間就係 Anson 嘅屋企。Anson 嘅屋企啦。之後呢度就係嗰個而家拍緊片嗰個人啊，即係阿 Oscar 啦。呢度。咁係啦。掂啦。之後嗰度我就可以帶你哋去睇嘢。好啦。去邊啊？而家？而家翻屋企先，去911嗰度，我 TP 你。喂，唔好行住啊！我死咗。你去911，我行嚇。嗱，呢個就係911嘅入口啦。我入去啦。Oscar。咩啊？ Oscar 入嚟啊！我入嚟啊！我唔入咗咩？唔喐嘅喂，我見到你喺出邊。我入咗去咯，喺架飛機度。係咩？得啦。我就飛上去啦，跟住有個飛機喺度。得啦，入咗啦。係啦，即係2樓有架飛機撞咗埋去啦。唔係喎，喂，冇可能㗎。點解我明明起咗2架飛機喎？點解得返1架？係
啱啊啱啊，係啊，呢度就有飛機嘅。TV 車做乜搞心事？之後到龍蛋啊，唔係 TNT 跳台啊，你按1、2再按多次咧，你按12再按多次咧，即係好快嘅。按2下。cam 啦就係就係 cam 啦，即係掠水溫泉啦，之後 PORDAL。咁係啦，咁就希望多啲人嚟玩啦，係嘛？咁就哇，入埋嚟添，咁就咪即係subscribe 我啦，同埋嗰個 Oscar 啦，個頻道啦，即係訂閱啦，我哋入嚟我個 channel 度玩啦，或者我哋個 channel 度玩啦，拜拜。拜拜。